阿 Sir， 我想問你而家告我咩啊？違反交通標誌指示。點樣違反交通標誌指示咧？前面塞車，咁我架車喐唔到，咁係咪就450啊 Sir？ 我違反邊條規例啊？我違反咩交通標誌啊 Sir？ 請問1至12限制區裏邊不准停車。咁前面塞車，你啱啦，我冇開門，我邊有客？幾時上落個客啊？請問阿 Sir， 你邊隻眼見到啊？阿 Sir， 你邊隻眼見到我上落客啊？我咩騷擾你？我而家唔清楚，我而家問你啊嘛。等候下。我問你啊嘛。我問你啊嘛。你話我禁區上落客啊嘛。我而家問你邊隻眼見到我上落客？我係告你禁區違反停反標誌喺限制區裏邊。咁前面塞車啊嘛。咁我前面塞車，我點解唔可以停車啊？唔通我撞埋去啊？你前面有黃格足夠地方俾你離開。黃格唔可以踩入去㗎係嘛 Sir？ 你唔好玩啊！俾你離開啊！你唔離開就係違法。點樣唔離開啊？點樣唔離開啊？即係前面塞車，我喐唔到，咁你係咁咪違法啊？係咪阿 Sir？ 阿 Sir。車牌 Kilo November 阿 Sir， 我唔清楚，我真係想問你喎。稍等啦，清唔清楚啊，先生？我就係唔清楚啊嘛。我做緊嘢，聽到等下一陣啊，先生。哦，好，慢慢。車牌電話。禁區上落客，我屌你老母臭閪，我門都冇開，你話我禁區上落客？阿 Sir， 你解釋清楚先抄喎。阿 Sir， 阿 Sir， 我問緊你嘢喎，阿 Sir。你見唔見我做緊嘢，先生？你見唔見我做？你做緊咩啫？我都做緊嘢啊，唔通我喺度玩㗎？係咪先？我冇阻你做。